先後次序冇所謂，總之有冇呢一套嘅動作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呢支噴嘴嘅開山咧就係咁嘅，你向下咧撳落去咧，佢就係 fully open， 同埋係 holding 嘅，係啦。你向上咧頂一頂，咁佢就閂㗎啦。OK， 跟住啦，如果你向上面撳嘅話，佢就係 soft open， 就係點啊？你一鬆手佢就停㗎啦。咁所以兩種方法都冇塑膠，一係就攞塊布，我自己就中意攞塊布，咁我就可以方便啲啦。好啦，咁留意每一支噴嘴咧，佢都會有一個 steam wall 同埋個 tips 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我哋會見到一條橫線嘅接駁位啦，個 connection 呢個位置啦，係嘛？好，咁跟住啊喺呢個時候，我要你注意一下，因為陣間我哋就要決定就係咩啊？咁呢支蒸汽棒究竟浸幾深咧？幾淺幾深咧？其實我哋先俾你睇下，如果呢支噴嘴浸喺個水面之下嘅，浸喺水面之下嘅，聽聲，你唔使望住佢得，齋係聽聲都得，係咪啲洗牙嘅聲？但係似唔似係你喺出邊 reception 聽到入邊洗緊牙嘅聲？即係有嘢隔住咗嘅，OK 係啦。如果你聽到呢聲，就代表乜嘢咧？你烹牛奶淨係加熱緊，冇任何嘅泡，係啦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點樣可以令到佢有泡啊？就係陣間你開着咗嘅時候，就要將呢個拉花壺向下拉落去咯，令到個噴嘴接近個水面。佢一接近個水面嘅時候，就可以拉扯到外邊嘅空氣入去，就係會有泡起啦。咁我哋就聽下呢聲啦。嗱，如果我個噴嘴又拉得太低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喺個面啦，咁企後少少，企後少少，係危險嘅嘢。OK， 係啦，咁你又聽聲咯。你淨係齋聽呢下聲，係咪已經俾到你感覺係危險啊？所以你聽到呢種聲就代表你個噴嘴離開水面，離開咗水面。OK， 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你都會好多泡嘅，但係就會好多好粗糙嘅番梘泡，都係唔要。咁我哋究竟係要個位置係點啊？就係啱啱好佢靠近個水面就出現嘅聲音。依家隔住咯，慢慢靠近個水面，呢啲聽得到？呢啲真係好似你係自己係喺入邊俾人洗緊牙嘅嗰個第一聲嘅聲音，係要呢一種嘅聲，呢啲聲先係代表有泡入。而如果你係翻去 reception 嗰個位置嘅冇泡。如果有咁誇張嘅，唔得啦，啲泡太粗糙啦，我係要嗰種，係啦，我哋就透過 mention 究竟有幾多下呢啲聲，咁就代表我入咗幾多次嘅風，係啦，再配合埋我見到佢 raising up 上嚟嘅 water level， 從而去做一個比對，去判斷我依家個泡有冇去到我心目中嘅嗰個嘅泡量，OK 個 capacity。就係咁樣樣。咁點解我話要聽個聲嘅次數啊？因為佢水佢唔會膨脹，但係如果牛奶咧，佢會膨脹噶嘛。佢一膨脹嘅時候，佢會重新咁點啊？將嗰啲噴嘴入翻落去咯。咁所以你咪見到我頭先所講嘅就係，當我擺好咗個位置嘅時候，我一開着咗個拉花壺，其實得一個方向嘅啫，就係點啊？一路向下咯。直到幾時啊？直到你攞夠你要嘅泡，你就 hold 住個拉花壺唔喐。或者向上推一個手指尾嘅距離，繼續 hold 住，直至到你熱辣手啦，溫度夠啦就閂。That's all 就係咁樣樣。你第一身洗牙嗰啲聲嘅話，你有啲咩要做啊？我講嘅話方向啱嘅話就要點啊？繼續去啦，係啦，冇錯。你千祈唔好有個嘅諗法就係唔係喎，我已經拉低咗咯，應該有泡㗎。佢唔出泡嘅。但我拉低咗喎，你唔好有呢個諗法。你最緊要就係諗緊咩啊？你只有一路向下，佢先有泡。佢冇，繼續向下，係啦。OK， 位嘅高度一下轟落去，我要係咁粗嘅撞落去。OK， 嗱，我先教嘅係一種好 roughly 嘅做法，咁高嘅位置望住咁高嘅位置，一下咁樣倒落去撞落去，去到一半滿，跟住就 stop， 跟住又係 swap， 跟住。1-2秒嘅啫，每一次嘅 swap 都係1-2秒嘅啫，跟住就將呢個拉花壺由咁高靠落去，係啦，靠近佢，繼續呢個杯係打斜嘅，跟住靠到咁近啦，大概佢會 high 到呢個 spout 嘅大概中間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又唔會掂到嘅，而你又打斜個杯嘅，喺呢個時候咧就有咁多倒咁多出去，慢慢繼續打平個杯，繼續倒，直到佢差唔多滿晒就收細個水流，拉起佢。
向前拱過去。你擺你可以聽聲啦，側跟係啦，聽下我攞幾多。通常 cappuccino 咧 at least 咧都要有2次以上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開咯喎。冇啊，有啊，係啦。捽下佢，係啦嗱，打平，係啦，拱喺中間，壓出嚟，咁樣樣。OK， 係啦，你要跟住又再嚟咯噃。咁但係咧，隨住因為你有咖啡粉喺度咧，佢就會啲泡會慢慢燒嘅。咁所以咧係有限嘅。係啦，一倒，跟住我手踭拱一拱前喺中間繼續倒，係啦，咁樣樣。OK， 所以咧你會見到你啲泡越嚟越少嘅時候，個圖案都會越嚟越細嘅，唔使下下要排隊打奶啊咁樣樣。係啦，係啦。倒多啲係嘛？但係你一開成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會倒底啲嘅，咁所以我會將呢個壺咧褪落少少咁樣倒，令到佢咧去咗底嗰度，跟住再褪翻去中間倒，跟住再褪翻近啲倒，咁樣樣咯。所以你係追住呢個咩啊？遠少少倒，落翻少少倒，再落少少倒咁樣咯，係啦。OK。心係咪其中一個考試圖啊？你可以揀，你可以揀，係啦嗱，嚟咯喎，放，拱一拱前，拱一拱前，拱一拱前。你見到咧，你完全冇停嘅話咧，佢其實係可以做到好大，因為你令到佢冇劇佢喺呢個位度咧，咁就落就得㗎。即係點？係啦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就係呢個心咧好似塞咗入去呢個心入邊喎，所以我就倒落去佢入邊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唔會話係啦，即係你唔會話，我呢度有個心喎，我唔會話咁樣倒入去咯。咁你倒入去咪黐埋咗咯？你係要倒去佢出邊遠少少嘅位置，等佢自己塞一塞入去，咁樣樣啦。手臂拉走佢 ，OK？ 如果你會剔嘅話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即係我咁樣你倒剔心咯，剔。見唔見啊？剔，咪有條好尖。呢個粒位呢度嘅啫，係啦，啱啱好嚟到呢個粒位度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咁嚟咯噃。我手大概咧，我手唔會平嘅，大概係咁樣，但係我起碼離開咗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照樣倒落去，做我要做嘅mixing啦。嚟到呢度中間收細，去到中間撳落去，一加大嗱，由呢個紋出就可以揈㗎啦。係啦，向後。好靚啊！跟住向前。係啦，總之。拉葉嘅條件係乜嘢？揈下佢咧都有噶，所以轉個頭揈咧，記緊唔好用你嗰個，唔好用你個手臂，齋用你個手臂，我哋係用個手腕，係啦。而好多時通常你哋點解揈唔到咧？就係你個壺咧提起咗，變咗咁樣樣啊，係啊。正常我哋個壺咧要容易啲揈嘅話咧，個嘴咧要斜向下邊㗎。斜向下邊嚟揈，你先容易揈噶嘛。但係好多時你哋揈咧就變咗係咁樣咯。咁啲好示範點解？我唔講求嗰個速度啦。你留意嗰個嘴，我一樣係貼住嘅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沉落去啦。一見到有1、2、3、4、5係嘛？你都有㗎。呢個都叫葉係嘛？都叫葉你見到有3瓣就叫葉㗎啦。OK。
啊，所以其實你係一號當你係個幼苗啫，即係啱啱出芽啦。OK 係啦，好啦，咁如果你話唔係嘅，阿 Kevin 我真係搞唔掂喎，咁你咪揈下佢咯，照樣咁樣一嘢倒出去，跟住見到呢個嘅時候就揈啦，係啦，咁樣樣。OK 係啦，總之揈執照樣咁樣去。嗱，你記住個水流一定要大嘅。OK 係啦，跟住放落去，加大個水流向後，係嘛？好靚，好靚，係咪？咁只不過你咪見到啊，嗰塊葉係咪少啲咯？個反數咪少咗，因為你啲泡多啲啊嘛，佢張啲啊嘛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嘅啫，所以冇所謂㗎。又一樣啦，如果我唔向後走咧，我又喺中間放落去搖，我唔向後走啦，定住啦，都好啊。咁佢咪變洋葱心咯，都幾靚。咁咪變洋葱心咯，即刻話呢個係個心。係啦。係咯。